你呢個人清唔清楚自己係一個乜嘢嘅人？其實對方 sense 到嘅。咁可能我本身就係一個好正正經經嘅人。係咩？咁好正經，我唔正經嘅咩？我唔知。好多人成日話有啲溝女嘅技巧啦，成日都話要去推開對方咁樣樣。問題係你本身都唔吸引，你一推就真係拜拜。拜拜。你 like 咗未 ？comment 咗未 ？share 咗未 ？subscribe 咗未？快啲 join 我嘅頻道會員，睇更多精彩嘅片啦！Hello，welcome back to Playtime。我係性教練 Irene。大家如果有睇開我嘅 channel 咧，都應該會見到我係比較少有男嘉賓嘅。但係今日咧請咗一位我覺得好有趣嘅職業嘅男嘉賓。我首先歡迎 Martin，歡迎你，感謝你上嚟玩。咁點解話佢好有趣咧？因為咧佢有個朵啦，係 Kiko 幫你改的，大力咁安咗上去。佢叫溝女大師，千祈唔好。咁但係其實background 上咧，Martin 咧其實係A2O Men's 嘅創辦人之一啦。咁係做男士嘅形象改造，冇錯，男士形象設計咯，其實有啲分別，但係都可以咁樣理解。OK， 係即係 styling 上幫佢設計，由內到外幫佢提升，或者幫佢再設計過咁樣。點解用設計咧？其實可以講下，因為好多男人可能本身唔係好知自己個 image 實際個畫面係乜，咁但係我想變好，咁所以我變相就不如幫你設計一個係啱你自己嘅背景、你自己嘅 features、你自己嘅一啲優勢，然之後加埋你嘅幻想啦，咁然之後變成一個 image 去 present 出嚟俾人睇咁樣。係，我哋一陣可以慢慢去傾，因為我係一個幫男士床上提升自信嘅職業，而你係幫佢哋由內外都會提升自信嘅一樣嘢。冇錯，呢個我哋一陣慢慢研究一下。有啲期待。但係我好想知咧，係你本身點解會入咗呢一行，或者你自己有冇可能有自己嘅轉變，令你有呢方面嘅興趣？係，因為我本身個人咧就會覺得所有嘢都要靠自己努力去慢慢去改善，即係本身我個人個底就唔係特別好嘅。咁所以我以前其實好細個嘅時候咧，好瘦嘅，即係可能我講緊我18、19歲嘅時候，其實我講緊得返50幾 kg 嘅，好瘦到真係一張紙咁樣樣。咁但係後期就即係當然會接觸咗開始做運動啦。咁做運動嘅時候會令到自己更加有即係紀律啦，有自律啦。咁慢慢改善嘅時候，發覺原來生活上面都有啲變化啦。咁樣可能包括咗自己嘅心態上面，到對人接物開始啲改變。咁我發覺呢種改變係會好 dramatic 啊件事，即係原來可以好似第二人生咁樣樣喎。咁所以跟住開始覺得我自己都有呢樣嘢嘅時候，其實世界上面都好多男人其實會自己 improve 自己，但係佢唔同你講噶嘛。即係我自己差，唔通我話自己差咩？係咪先？即係所以我會自己一個係 keep 住去慢慢改善、慢慢進步。咁去到後期覺得香港都的而且確，譬如話啲朋友都會又開始問我一啲男人嘅啲話題which 係唔會同女人講嘅。OK， 除咗我係啦，除咗 Irene 之外，咁所以就後期慢慢都原來真係有呢個咁樣嘅需要啦。又唔知有冇咁嘅市場，但係一定係大家有自己想進步嗰個需要，咁就開始就試一試。咁啊，最基本就係由外表開始啦，即係改套衫就係最直接嘅。咁所以就由 outfit 開始去改啦，咁慢慢提升，咁然之後就發覺唔夠。係咪？因為發覺你件衫好睇咗，但係你個人咧，原來係五官上面啦、氣息上面啦，或者你談吐啦、你嘅身體語言啦，咁其實都會好影響到成個 image 或者所謂叫做氣場啊。咁呢個 term 我都諗咗好耐，咩叫氣場嘅？OK，咁由 outfit 開始，咁易入口啦，咁慢慢就佢會發覺原來內在嘅嘢都可以慢慢需要提升，咁啊令到個人徹底就開始有啲改變。咁呢樣嘢可以帶到俾即係香港男士，而事實上喺市場上面真係好少有呢一個 service 嘅，即係唔知點可能以前要睇書咯，即係去圖書館睇書咁先至睇到，佢都未必學到。係啊，冇錯。係啊。呢個職業真係好有趣，因為有好多可能做 styling 咧，佢係做外在，即係你可能幫佢揀衫啊各樣嘢。但係你要提升一個人嘅魅力，係講緊佢嘅談吐啦，佢嘅言行舉止啊各樣嘢，即係唔係淨係外表呢樣嘢。係冇錯。咁其實我覺得帶出我今集個重點就係咪真係解決到一個人嘅外表，即係佢好睇。
佢就一定溝到女咧？嗯呢個係我好想傾嘅一個話題啊！入場券啦，係嘛？即係我覺得好睇，即係好似我當玩 social app 咁樣，見到第一張相，咁你即係撥去左邊，你撥去右邊，俾唔俾個 like，其實就真係睇嗰張相本身第一下。咁所以我覺得呢個係至少有一個入場券去入咗呢個遊戲裏邊啦。呢個 party 入邊啦，可能有啲人真係樣貌上面真係唔得，始終人都比較膚淺啲嘅，即係我覺得都佔咗第一印象都70%噶啦。咁所以樣好睇咗的，而且確係多咗機會。咁機會本身咪等於成功咗？呢個係一個好漫長嘅 process。係嘅，同埋你都係各個人有唔同嘅點講咧 preference 噶嘛，即係你可能好中意嗰樣嘢，你未必一定係因為佢好靚仔，所以你中意佢噶嘛，都有好多背後嘅原因啊、慾望啊嗰樣嘢。但係起碼你講得啱嘅係入場券呢樣嘢，真係成日都睇到嗰啲 reels 話你咁樣講啲女仔瘦係因為你好睇啊嘛。如果你 imagine 一個唔好睇嘅人去講一番調情嘅説話嘅時候，係咪真係瘦咧？呢個都係一個即係大家會思考嘅位嚟嘅。我有時會覺得呢樣嘢好似即係做緊戲咁啊，即係好似拍緊場戲咁。男主角佢都要有 dress up 噶嘛，即係有佢嘅裝扮有個角色喺裏邊。咁呢個角色你要去吸引到異性，咁佢都入戲。咁你個角色本身你都唔打扮，咁好容易出到戲。同埋我覺得有啲説話係你好睇咗嘅話，其實對方會就算你講錯嘢，對方都會俾多次機會你。係咩？我覺得男睇女係，即係如果女方靚女少少。如果佢本身即係講錯嘢，或者我嗰啲嘢，我覺得麻麻地咁，但係因為佢靚，所以可以合理化咗一啲嘢，但係機會唔多，即係我會咁樣理解下。呢個一陣要探討一下，因為嗱 challenge 你少少個位就係我唔係一個好 buy 外表好，我就會覺得佢係有自信嘅人。真係唔係外表好，我就會中意佢，或者覺得係有性吸引呢樣嘢。好多係佢來自於內在，係佢夠唔夠了解自己啦，佢夠唔夠了解我啦，嗰個 click 嗰個位，咁呢個就性張力啦，因為兩個人之間啊嘛。但係變咗係好多唔同嘅點，佢就唔係淨係外表。咁對我嚟講啊，佢外表不等於佢後邊呢一紮嘢咯。咁但係我認同嘅係一般人啦，會覺得你有外表係真係入場券，你要有呢樣嘢先，咁可能佢會先有後續嘅東西。咁呢個都真嘅。我有兩樣嘢嘅，即係一就係佢純粹好貪靚，即係外表上面即係執得好好，吹靚個頭，跟住就着好個衫咁樣。咁但係有啲時候就係你有啲人會着到 lifestyle，即係因為我本身有 lifestyle，所以我會識揀一啲我認為啱我自己嘅 character 嘅衫。咁因為我係即係同一樣都係靚嘅嘢，但係其實我哋一個貪靚嘅方式唔一樣，一個純粹係想變靚啲，令到啲人吸引。但係另一個層面就係我內心深處，我覺得自己知自己嗰個特質，我知道自己有咩啱我嘅 style。即係有啲時候啲男人係唔知自己，頭先我講啦，點可以幫佢設計咧？就因為佢裏邊係冇畫面嘅，佢唔會知道自己真係實際上想呈現出嚟嘅 image 係乜。咁所以如果佢知道咗嘅話，其實可能吸引力大咗好多，因為成日都講係你嗰種內核啊，你嗰個 core 其實就係你本身對自己嘅認知係第一步，係啦，所以我覺得即係衫可以有時 kind of 可以反映到少少。咁當然呢個我覺得係好視乎嗰個人嘅內在，同埋性張力就哇呢個話題真係好吸引啊！即係互動啊，嗰個互動開杯酒先，傾呢個話題會有啲好似有啲緊張。因為性張力係兩個人之間，你點樣去提升性張力？但係一樣嘢係，即係性吸引力係有，即係呢個係必定你可以提升嘅。但係性張力呢樣嘢係咪真係可以提升到？因為係一個好微妙兩個人之間嘅 vibe。係，我都好難。我諗 Irene 勁啲呢方面，你又可以用語言講得好好。但係我即係作為男性去睇呢件事，性張力即係兩個之間個 interaction。首先你一定有對手先，係而對手之後就係你經過一連串嘅訓練，一連串嘅接觸，去慢慢試咯。即係嗱，我覺得張力係要有吸。同埋叫推，即係入邊吸力同埋推力，即係一個好似 magnet 咁樣，係冇錯呢個係啦流動。所以好多人成日話有啲即
即係啲叫做溝女嘅技巧啦，成日都話要去推開對方咁樣樣，咁但係就係問題係你本身都唔吸引，你一推就真係拜拜，拜拜，得罪咗好多人。哇！要有嘅，唔係我覺得有時真係要呢個係事實嚟㗎嘛，咁你張力就係一定有吸又推嗰下，咁所以我會覺得即係呢個位係要面對嘅嘢嚟嘅，所以雖然我覺得首先基本都係你冇對手，其實就玩唔到嘅遊戲。咁你會點樣幫啲客去提升呢樣嘢？性張力唔係我個範疇嚟，因為你嘅範疇嚟喺邊？我覺得提升吸引力先，係吸引力。我頭先最基本就係真係要了解自己嘅內在先嘅。有啲人可能講翻自己一個優點出嚟，可能對方即係佢啲好多男仔其實都未必真係好清楚咁答得到。你有啲咩嘢嘅吸引力，有咩嘅好處，或者你有咩強項啦，唔好話好處，有咩強項。咁好多人都會諗住係一啲外在嘅條件啦，即係可能係我幾錢啊，我有幾錢收入啊，我有即係我返咩工啊，我有車有樓等等等。咁但係呢啲其實係好多人都會忽略咗自己內在最本身嗰個 core， 即係我唔係話你身邊你乜都冇啦，你 even 可能你冇着衫 ，OK，冇車冇樓，唔係計你職業，咁你剩翻係你自己本身，咁你自己又了唔了解自己咧？你覺得自己嗰個強項喺邊度咧？我呢個係好多人唔明㗎，好多男人就覺得我要好快換個 outfit， 我換個髮型。我可能係咪上2堂溝通課，點樣去認識個女仔喺約會上面講啲咩説話，令到佢有水溫咁樣樣？我覺得完全係有少少錯咗嘅個 direction，因為你知道內在嘅時候就知自己講咩，甚至乎有時喺約會上面可能根本上講嘢未必需要咁多套路或者咁多啲 punchline，其實都一樣做得到。特別我而家開始可能係 dating 嘅時候咧，可能我越講越少嘢，或者我反而調翻轉係唔會展示自己嘅優點。我反而係會講多自己好多缺點，或者特登呈現到自己我一個咁樣嘅 character， 你都接受我，咁我先至同你講我自己實際上有啲咩 advantage 啦，咁樣樣。呢個都幾有趣，因為同我喺我嘅職業入邊啦，我去幫男仔去揾佢嘅自信，第一樣嘢係揾佢本人佢嘅內在，其實佢嘅渴望緊啲乜嘢，因為好多人未必去了解呢樣嘢。佢未必知道，即係就等同於佢嘅 value 係乜嘢，佢價值核心渴望嘅嘢係乜嘢，每個人都唔同。咁你好清楚自己呢樣嘢，你先至會有自己嘅人設。你明白我需要啲乜嘢去令到我有推動力啦，我嘅吸引力啦。而好多時忽略咗嘅一樣嘢就係，其實對方 sense 到嘅。你呢個人清唔清楚自己係一個乜嘢嘅人？呢一個係好吸引嘅一個地方。越自信嘅人，其實越知道佢自己個 core 係啲乜嘢咯。當你唔知道，但係你去扮咧，其實係好 sense 到嘅。所以而呢一個係我自己覺得好 turn off 嘅一個位嚟嘅。即係可能有啲男仔佢係樣都好好噶啦。佢係可能個 status 都好好嘅，個 package 貌似好好，但係你同佢第一次 dating 嘅時候，可能同佢傾偈，你已經 feel 到佢係一個好棘嘅人，因為佢完全冇去了解過佢內心頭先講嘅 core value 啦，佢嘅核心價值，佢嘅核心渴望，佢完全唔知，咁你就會 sense 到哇，好冇 feel 啊！真係會有呢啲掙扎位咯。我覺得男人最 man 嗰個位係即係認清自己。其實點解認清自己咧？係因為佢好清楚要做嘅嘢係乜，好有目標。即係當一個我成日比喻係一個乜貓頭鷹咁樣啦。即係佢平時咧傻下嗰樣好可愛嘅，即係隻眼好大咁嘛。但係當佢見到個獵物嘅時候咧，隻眼突然間好銳利噶嘛。其實嗰下就完全嗰個氣場出晒嚟啦。其實個氣場就嚟自本身你做緊嘅嘢係即係個方向 direction 你清唔清晰咯。而真係好多人係渾渾噩噩嘅，即係可能有得罪好多人啦。但係即係呢個其實最簡單嘅，好多人都唔明咯。就係譬如 even 就話你想去提升嗰啲客都係真係會咁嘅，佢想提升，但係問題係咁你有冇話想成為乜嘢嘅人啊？你有冇咩偶像啊？或者你本身中意着咩衫啊？咁可能佢哋都會。唔知喎，其實我唔係好清楚。咁我想提升。咁其實我多數有時做一個即係真係改造之前，其實真係有個諮詢，有少少似可能我睇下，好似啊呢個諮詢位就係你要起碼知道自己想點先。你自己都唔知想點嘅時候，咁我又點可以幫到你咧？即係唔通真係幫埋你去講每一句説話，然之後就溝條女出嚟咁？唔係咁樣玩嘅咁樣，即係好多人都會有呢個錯覺係啊。
因為我成日講一個好嘅諮詢師，一個好嘅 coach，唔係我哋俾一個人設佢，而係我哋陪佢去探索，佢有好多唔同嘅可塑性，佢嘅空間，然後佢去跟住呢個 flow 去揾到佢想要嘅嘢。我哋係做一個陪伴嘅角色咯。如果我哋夾硬 feed 咗啲嘢俾佢，嗰個就唔係佢咯。係啊，完全正確，非常認同。每個男人都唔一樣喂，即係如果我係真係，可能我每一個都係一樣咁樣講啊，每一個都咁樣設計嘅時候，全部一式一樣嘅時候，其實你反而冇咗你自己一個優點。係啊，即係比較之下就咁，你係邊個咧？又係咁樣，就變成咗即係所謂叫 NPC 啦，即係好似大家都平凡咁，就會變咗係即係好似整形咁樣。你個個都整到一模一樣嘅時候，你就唔會係靚，你唔係獨特咯。所以一個好嘅 coach 真係一個重要嘅角色，引導佢個 direction 咯，即係真係做翻佢自己，咁先會舒服咯。我以前都經歷過啊，即係講緊係我講嘢真係唔叻嘅。我以前即係唔識同人傾偈，真係完全唔知傾偈個意義喺邊度啊！咪講嘢咯，好多男人都係咁㗎。佢話諗住約會就係我 keep 住講嘢，我唔講嘢 dead air 就唔得啊！點算？有冇啲咩10個即係可以溝通嘅話題可以講出嚟有曖昧嘅成分咁樣樣？咁其實成日都講，其實真係唔一定要係咁塞滿晒成個內容先至叫好。咁所以後期就會啲你講個笑話啦。笑話氹得佢開心，咁個情緒好啦，咁你咪好開心啦，咁件事容易成功啦咁樣樣。咁但係我唔係一個幽默嘅人嚟噶嘛，即係本身我係唔識講笑啊，即係我好難去夾硬講個笑話出嚟，我講個笑話俾你聽啊咁樣樣。咁其實係會有種感覺，你做咩咧？即係你想點咧？咁可能我本身就係一個好正正經經嘅人，咁坐喺度。係咩？咁好正經，我唔正經嘅咩？我唔點乜係咁原來啊？我係點樣嘅？死啦！我覺得你都有幽默嘅位嘅，但係你唔係嗰種話我要講個笑話。係呢個都係要提出嘅，就係本身你好清楚自己係乜嘢人嘅時候，你就會散發到好自然嘅幽默感出嚟。呢樣嘢係唔需要特登講個笑話去將佢記實，然之後 present。咁就 exactly 就係呢樣嘢。但係我之前啱啱講話嗰個轉變，當你係50幾 kg 轉變到你而家呢一個樣嘅時候，其實你係因為啲乜嘢受咗咩刺激，令你突然之間會做一個咁大嘅改變？我呢個咩樣啊？唔知你個咩樣？我坦白講嘅，咁以前好瘦嘅時候咧，係好有障礙嘅喺社交上面，即係我自然感受到一啲不友善嘅對待嘅。係啊，即係我不被尊重嘅時候嘅，係真係有嘅。感情上定係即係出去感情上兩樣都有。即係朋友上可能覺得冇嘢，但係可能因為你外表上冇優勢嘅時候，可能甚至乎想邀請你個動力都冇嘅，即係冇誘因。OK，如果你話去到即係約會嘅層面上，直情係你無論做啲乜，對方都好似唔會俾咩反應你，咁好慘，因為你好迷失啊！我係咪講錯嘢啊？我係咪揀個餐廳唔好啊？我係咪即係我唔尊重嘅成分？我咪唔夠搞笑？你好多一連串嘅自我懷疑，係真係會有。咁後期隨住個外表上慢慢好咗，其實我反而覺得係健康咗。即係當我好瘦嘅時候，其實係我食好少嘢啦，食好少嘢又唔做運動，等於你冇愛自己。即係好多女性而家好提倡要愛自己、愛惜自己，其實。男人都係啊，真係，但係冇人會講男人愛自己，哇起雞皮啊咁樣樣。咁呢樣嘢其實係啲我叫 stereotype 啦，少少可能。咁所以你當你真係 focus 喺可能做運動啊，開始留意飲食啊，開始你會有紀律去做某啲嘢去決定。即係有時做運動你估舒服咩？係咪？即係 Irene 都明白係。好掙扎嘅，真係。咁你每一日嘅選擇都選擇係提升自己嘅時候，你只會越嚟越好。當你個 vibe 越嚟越好，好 positive 嘅時候，你自不然吸引更加多好 positive 嘅嘢喺你身上，不論係人啦、事啦、物啦。咁所以係呢個位轉變之下，就所有嘢都變得好 positive。我以前係一個好悲觀嘅人，我好自卑嘅，亦都好容易妒忌人嘅一個即係存在啊。咁原理就係因為點解我會咁樣對待啊？好多人都會咁樣諗。特別當佢未去覺醒，覺得點解全世界對我唔好嘅？咁有冇諗過其實你首先對自己好啲先咯，最簡單係咪？呢個人生係你噶嘛，係咪？咁我覺得呢個位係呢個轉變令我得到最多嘅嘢，同埋最近都學識咗一樣嘢，就係我哋唔會話我而家50幾 kg，跟住我要變成一個男神呢個 target 咁樣樣，呢個係 direction，呢個方向嚟嘅。咁係咪代表住你未到男神之前？
全個所有日子你都係失敗啊，唔係咁樣計噶嘛。所以有個定位，成日都話一定有個目標，一定好清楚個 image，然後你點樣行過去。咁呢個係一個我得着咯，即係唔會有咩成功定失敗呢啲概念，係一定定到一個 image，然後你行過去咁樣就咁簡單。呢個如果係某啲客，我都喺度諗緊，有啲客人佢嘅自信心真係可能需要提升嘅時候，喺外在啦，同埋佢個思想上面，其實佢都好需要有呢一啲嘅正向思想。因為好多人就會覺得我離呢個目標太遙遠啦。咁佢會係好悲觀去面對好多嘢，而你呢一個 vibe 係好影響你個磁場嘅。冇錯。咁你嘅吸引力啦，各樣嘢啦，都會係受損咯。有個位好到位，你講得真係咧，即係有時好遙不可及個距離。咁呢個時候咧，其實個無力感係好唔吸引。其實我哋個吸引力有時覺得點解你要了解 core， 成日都講呢啲咁好籠統嘅説話，就係當目標太遠嘅時候，你不如就係望下你而家呢一刻。你點樣可以控制到你身邊嘅嘢，控制到你自己嘅飲食，控制翻你本身做運動嗰個節奏，係咪？慢慢 improve。其實個 sense of control，我覺得就係令到你開始個 vibe 越嚟越好，個氣場越嚟越大，亦都成為咗異性吸引力一個幾重要嘅位嚟。即係所謂 under control，即係類似咁嘅格局。discipline， okay。你個男仔有冇呢一個自律？係好吸引同好唔吸引嘅一個位嚟嘅，冇錯。即係如果佢係一個極度冇自律嘅人嘅話，我係已經可能 filter 走咗，因為呢個係我覺得好 basic 嘅一樣嘢。咁你點樣睇係咪自律啊？個人運動啦，飲食啦，咁但係咧，我又唔過度去吹捧嗰個要好健康，好健康，因為呢個好大壓力嘅。我好明白，唔係每一個人佢嘅生活，佢嘅健康容許佢每一日都會去做運動，每一日都食同一樣嘢，雞胸啊 protein， 我能理解嘅。但係佢有冇喺佢控制範圍內，佢嘅 capacity 以內做到真係有自律呢樣嘢？如果佢係一個男仔對自己都冇任何嘅管理嘅話，我點樣去相信佢將我交俾佢咧？即係呢個會係我去睇一個男仔吸唔吸引其中一個範圍咯。冇錯，啱啊！我覺得係外表上係會呈現到佢裏邊一啲嘅即係紀律啊，或者佢嗰個 sense of control，佢自己對人生嗰種嘅理解係就唔係靠件衫本身，即係衫係一個第一步。就話最容易你覺得即係做到嘅嘢，OK，亦都係一個成日話個 lifestyle 嘅，即係呢個係你選擇。你本身如果唔識選擇，咁其實就即係老實講個吸引力都會冇咗，就好似嗰個 control 一樣個意思係。所以 discipline 本身啲人話點樣一定要紀律，一定要自律，最大原因就係覺得因為你有一個你自己控制自己嗰個能力。贊成。但係講到話transformation 呢樣嘢啦，即係你見到可能有啲客，你有冇一個令你覺得好深刻印象嘅故事？即係可能覺得係佢由一個好冇自信嘅人一路去到佢好有自信。其實每一個 case 都好特別，因為真係每一個故事，每個人都有經歷緊不同嘅嘢。咁有啲可能本身先天條件好好啊，但係就係唔識着衫嘅啫。咁但係呢樣嘢會覺得佢好無力啊。即係其實佢一個好多男人都幾中意自我進步嘅，其實，但係好多時就係冇方法。咁一來就係因為香港即係個市場上面其實真係冇呢啲嘅選項俾佢哋揀啦。第二其實都冇一個適當嘅教育啊，即係其實咩叫靚，咩叫唔靚，佢會對呢樣嘢冇信心。即係我中意呢樣嘢得唔得嘅咧？但係可能成日都會俾佢阿媽啊，或者佢之前啲女朋友會話佢咁樣樣。如果你話去到最深刻嘅 case 咧，即係都好典型嘅，就係佢本身單身好耐，佢一路都單身，然後好想真係透過改變，令到自己有人生嘅不同。咁啊，想吸引異性咁樣樣。咁好慘啊，因為其實佢一路都單身，所以其實好多壓抑會出現咗嘅。即係譬如可能佢會好多對世界嘅懷疑啦，係咪世界對我唔好？即係咪我呢個我咁好人係咪其實唔啱啊？佢會調翻轉同我講翻，其實去到嗰個位根本上唔係講緊你襯咩衫噶啦，即係去到嗰個層面就同我傾偈。其實點解？即係佢會覺得我會幫到佢，可能我係 kind of 一個 role model 俾到佢咁樣樣啦。咁當然我唔覺得自己係特別高嘅，只不過喺嗰刻我行過佢行過嘅路咯，我可以咁樣理解啦。OK。咁所以咧，後期傾嘅時候，你話 turns out 佢都冇話係，即係我同你都同佢有幾耐咧？有2年啊，
年幾左右啦，即係同呢個過程，咁佢係有進步嘅。咁我同佢講話，你不如試下一個月睇一本書，不如試下真係揾教練去做下運動咁樣，即係要慢慢嚟，因為佢成世人就係好冇諗過要點樣去 invest 到佢自己身上。咁呢個過程其實好攰，因為男人係有份執着嘅，係唔知邊度嚟嘅執着。就算我同佢講完之後，我明㗎啦。咁但係可能佢真係一個月之後同我講翻，其實我冇睇過書啊，對唔住啊咁樣。咁但係 turns out 去到後期就係佢改善咗對世界嘅睇法，即係開始覺得其實好咗啦，啲人對我好咗啦。咁然後你就會發覺咧，原來都唔冇想像之中或者之前咁悲觀或者咁惡劣啦。咁其實係慢慢可能由工作上面開始轉職啦，轉咗份好啲嘅工，係真係嘅，即係原來係咁簡單嘅啫。因為我都覺得好神奇嘅，因為我覺得我只能夠說你做呢啲嘢，但係你個 path 你嘅際遇係點你自己噶嘛。咁佢都同我講，係啊，啲人好似對我客氣咗㗎，啲人又好似開心咗㗎，同我傾偈咁樣樣。咁其實我話，因為你本身個人都開心咗啊嘛，咁就咁簡單啦，咁樣係啦。你頭先提到話不安呢樣嘢。你有冇覺得會唔會香港男士都有個通病，係對於某啲嘢係特別不安，例如係佢嘅收入、佢嘅高度、佢嘅體型外貌，定係有其他嘢佢哋比較執着嘅？我覺得係有嘅。我加咗少少個人嘅元素落去啦，即係我會覺得一啲不可逆轉嘅嘢，不可改變嘅嘢，不可改變嘅嘢，例如係高度。係，例如一啲生理上面嘅嘢，又或者有時係甩頭髮係不可逆轉的，翻唔到轉頭，即係可能你會好努力去補救，但係好無力感啊！嗱，呢個就調翻轉，有啲位真係要去學識接受啦。即係當外在有啲嘢係冇辦法控制嘅時候，就唯有心態上控制翻，真係㗎。特別。我諗30歲或以後嘅男聽眾觀眾係會有共鳴。當你見到頭髮越嚟越少嘅時候，你完全控制唔到嘅，真係控制唔到。你用好多方法去處理，但係處理唔到。高度由細到大都係咁。咁老實講，你唔通真係剝斷自己隻腳咩？有啲技術，但係你唔會去 take 呢個 risk 噶嘛。咁好多嘢，但係即係唯一可以 control 到就係你對呢件事嘅心態係點樣去接受。咁有啲人係比較個子矮少少嘅，咁但係佢可以將呢樣嘢變成一個 joke，即係當同得，唔係話係啊，我係矮啊咁樣樣。咁佢要好真係面對到佢自己嘅缺點，呢個就係第二個層次啦，真係。即係我覺得係男人最痛。咁 Irene 好似諗到第二樣嘢，或者我都講頭髮啫，高度啫，我唔知你諗到啲咩。OK。諗緊其他嘢，因為我無法逆轉呢樣嘢，但係因為我好多，我每一日都會收到好多 J 圖嘅，咁佢哋會想我幫佢做一樣嘢咧，係同話俾佢知佢夠唔夠大。OK，其實我好同情噶，因為我會覺得佢一定係好冇自信，亦都冇人同佢講真話，所以佢哋係好疑惑。咁佢 send 俾我，其實某程度上咧，佢未必真係想騷擾我嘅。雖然好多騷擾嗰啲咧，唔該停止。但係佢真係唔係騷擾我嗰啲咧，我係感受到佢嘅不安。即係好似你頭先講頭髮啦、高度啦，係嗰樣嘢啦，係冇法逆轉啊！咁佢會係好不安嘅。咁但係好似你咁講，你改變係心態。同埋你點樣去利用本身你係一個覺得自己係一個短處，但係其實係可以係一個長處，係睇下你點睇嘅啫。係啊，我諗緊頭先你諗緊嗰樣嘢，即係逆轉嗰個位，即係頭先個子矮就可以即係叫用幽默嘅方式去帶過啦。咁如果真係各方面，我真係純粹好奇啊。可以啊，可以啊，同大家分享一下。其實嗰方面你覺得自己短咧？往往啦，其實你都唔係短嘅，你覺得嘅啫。大部分人都係覺得自己比較細啦，但係我成日都講噶啦，size 咧真係唔係一切嘅。你太大咧，反而係比太細係慘嘅。OK，因為太大有一個唔好處咧，認真講啦嚇，係會入醫院嘅。你真係容易會令到個女仔會內出血啦，甚至你個 size 每一次只係可以入到一半。咁呢個開心咩？唔開心噶。
咁所以你好羨慕人哋有呢樣嘢嘅時候，其實人哋都羨慕緊你。咁你個 size 你覺得自己我太細，有好多嘢做唔到，唔會嘅。你有好多嘅工具啦、輔助啦，你有其他嘅嘢可以做啦。我覺得係要善用嘅。係啦，你點樣去善用呢樣嘢咧？其實你唔需要覺得自己係一個短處嚟噶嘛。即係我成日都同啲客講，但係佢好多真係好多，佢就會問：咁我可唔可以俾你睇？我真係俾你睇咗先，你同我講，我正唔正常？但係我又覺得呢樣嘢真係大家唔好咁糾結。你要知道個 average 其實真係講緊3-4寸，即係香港係講4寸勃起喎。即係幾多啊？唔係幾多 cm 啊？12咋，即係你可能當4寸係咁多咯。係啦，即係你當係大概呢個 size。你又諗緊嘅？唔係，想好奇了解精神，精神咗即刻。OK，即係大概咁樣，係啦。我好似繼續唔到落去啦，唔知飲一杯先，飲一杯先，飲一杯清醒下佢，清醒下先，撞一撞膽先。但係基本呢個係 average 嘅，咁你 average 都係講呢個 size 嘅時候，咁你點解要咁焦慮自己冇即係唔夠大咧？呢個好多都係來自於佢自己嘅不安，就等同你講嘅，佢覺冇頭髮或者係高度覺得自己唔夠高，但係總有一啲係可以變成好處嚟㗎嘛。明白。係啊。性方面我唔想講咁多。因為喺你面前我覺得自己經驗上好似或者知識上面冇你咁講呢啲咁淵博。唔係，我真心地覺得嘅，喺即係性方面啦，有時唔好當話係長處定短處，呢個係一個 feature，係屬於你獨一無二嘅一個即係一個狀態或者一個嘅形態啦。咁反而其實呢樣嘢，譬如 let's say 真係話即係好短啊，定係佢覺得自己好短啊，其實諗下呢件事本身嘅目的係咩先？係咪就係展示自己長度先？係咪就係展示自己個 size 個形狀先？其實唔係噶嘛。呢件事本身 suppose 應該就係大家即係歡悅啦，你自己點樣舒服啲嘅同時，又可以令到對方滿足啦。咁呢樣嘢其實好多位都可以去調整嘅。咁我哋有時就係大家睇得太專注或者太過執着於一點上面。其實呢個反映緊佢內心嘅不安啫，即係佢嘅 insecurity，佢覺得呢樣嘢係佢自信。其實佢不自信嘅來源，所以呢個都係一個機會俾佢哋去正視自己內心。好好呢個 point，我覺得突破咗我少少想法。我見到你眼睛突然之間咧，係啊，突然間我覺得應該要有啲自信好啲咁樣。但係我哋好性呢樣嘢，我哋擺後啲講。OK，我唔想你太緊張。我好不安。我 feel 到你嘅不安。自信。你唔係唔自信，你係不安。我哋講翻 flirting 啦，調情呢樣嘢。好，調情上，我成日覺得啦，香港男仔咧，好似爭少少嘅。即係某啲位可能係我分享一個我自己好唔中意男仔調情嘅方法嘅，即係可能佢會覺得因為我嘅即係我嘅着衫或者係我都係一個 flirty 嘅人。咁佢就會覺得我容許咗佢有進一步嘅行為，而冇問過我批准嘅。咁呢個係我覺得好不被尊重。但係我有問過好多香港男仔咧，佢就會覺得我聽過好多 feedback 就係話：哇，你都着成咁啦，唔係話唔得啊嘛？哇！呢個我真係覺得好差啊！真㗎，真啊，好多人係咁問，好多。我就真係我都接受唔到我自己度呢件事上面，因為我覺得呢樣嘢係牽涉到最基本約會嘅即係精神啊，即係互相尊重，係啦，即係好多嘢我都好重視，就係互相之間係咪同意一件事。我諗每一個其實一個關係裏邊，我哋好多嘅 stage 嘅，由唔識啦，到慢慢了解大家啦，到慢慢大家水溫好咗嘅時候有好感啦，去曖昧啦，如此類推咁行落去。我覺得每一個階段都有啲叫有啲 milestone，即係啲要去 achieve。咁每一個 milestone 其實應該 suppose 係有啲共識要去做嘅。呢個我覺得係男人要去理解嘅部分嚟嘅，就唔係話下下都理所當然。即係我知道其實喺關係上面、約會上面係冇規則呢樣嘢，係好多人都諗住冇規則，咁我定個規則啦咁樣樣。咁我覺得呢個位係真係有啲過火，即係唔可以理所當然所有嘢都。我自己就算係約會嘅時候，都會問對方，即係我會好直接問，因為我本身覺得說話本身，即係你講得出，
一定有過濾啦。咁所以我覺得呢樣嘢係我會比較直接表達出嚟，咁就會大家舒服，而唔會有產生其他誤會。因為有時可能 body language 啦，我覺得有樣嘢係幾有趣，就係可能我挨近啲，有啲坊間嘅説話就係我挨近，我掂到個女仔隻手，佢冇縮喎，咪即係可以錫啦咁樣樣，一樣嘅就係我覺得件事係點解要用一個身體嘅 signal 去 confirm，你唔可以直接問佢。我會直接問㗎，啊，我真係會直接問㗎。你會點樣問？即係你話真係去錫嗰下，咁頭先我嗰個處境上面啦，OK，應該 suppose 係我哋已經個即係氛圍已經好好啦，已經好 bubble 啦，已經大家係一個有一定嘅水溫啦，即係唔係第一次見就話我可唔可以錫你啊？咪冇可能啦。咁我即係講個咁 flirty 嘅嘢啦，我知道。如果係我自己，即係諗一個啦。因為我覺得多數 flirting 咧，令到件事升水溫，有一個竅門就係多啲運用五感嘅東西。咁即係叫做聽覺又好啦，即係視覺啦，即係嗅覺啦、味覺啦。咁我覺得最容易做到就係味覺。係啦。咁即係如果對住 Irene 有啲緊張啊，我好不安啊，真係唔使不安。即係如果去到某個時候啦，你可能個環境氛圍都啱啦，到位嘅時候，可能我都會講啊，你哇！我突然間心跳，突然間去到1000，已經哇！聽唔聽到？你唔知收唔收到音？我 feel 到。就係咁㗎，得咗㗎啦，就完成咗啦。OK，好 OK 啦嘛，仲可以繼續係咪？再繼續。OK，咁我會話可能我哋一個即係嘴唇，哇，好難繼續，好難繼續。我已經去到搞唔掂嘅，可能有啲熱。係啊，呢個就係成功咗啦。喂，得咗。我明你講咩，達到個效果嚟嘅，但係佢哋唔明。係我明你講咩，即係一種係五感大於嗰個說話嗰個技巧。係即係我咧有時講，譬如我直接錫你，可唔可以直接錫你啊？其實可能都真係佢會醒咗，會出咗氣。咁我會用多啲五感，即係可能例如話同可能甜味有關啊，可唔可以咬啊？呢啲類似觸感嘅嘢，呢啲說話方式，用說話引導翻個五感，令到佢產生一啲生理上面嘅反應。係啦，我覺得比較直接啲。但係我覺得有樣加分嘅係，其實真係可以問。你可以直接問，尤其是係去到差唔多個，你唔好緊張得唔得？我冇緊張，呢個唔係緊張嘅。係真係去到嗰個位，你係開始有 feel 啊嗰樣嘢嘅時候，你可以由佢嘅身體反應啊，嗰個感覺啊，嗰個磁場啊，好似你頭先講係望佢嘅嘴唇啊，跟住嗰樣嘢慢慢進入嗰個空間，然後係可以問。你可以讚佢，你可以講你嘅感覺，因為女仔係感受型啊嘛。然後你再去問，其實係一個同意，呢個都好重要。我有時即係去到好近嘅時候咧，我都話可唔可以啊？係啊，我都會有一句嘅。係啊，真係好尊重。你唔使話我可唔可以錫你，即係你應該好 outflow 噶嘛。但係你真係可以講一下係 is it OK 或者係。可唔可以？真係好簡單。係啊，就係學嘢抄低。有乜低先我都要。所以呢個係幾好嘅，真係學到嘢。因為我好開心聽到個男仔講，即係 flirting 上面有好多香港男仔係覺得你即係可能坐近啲啦，或者可能有身體接觸啦，就係我容許你咯。但係唔係咯。其實 flirting 係一個即係調情，係講緊一個文化。一個吃分唔代表我容許你又進一步咯，但係呢個其實係咪香港冇乜人咁樣，即係會覺得你如果 flirt 我嘅話，你就係有意圖係啦。我諗大部分人都會覺得啊，你 flirt 就會有個畫面走出嚟，你 flirt 調情啊嘛，咁你冇理由冇下一步㗎。明唔明啊？即係一調整嗰下，佢覺得呢件事係 make sense 咁行落去。咁我唔否定呢件事嘅，因為有時你調整得有呢一步，呢個係一個
即係可能你當去到最終點，即係大家互相交合啦之前啊，咁其實係會一定有呢啲過程，但係有呢個 step 係咪代表住一定會去到嗰個位咧？咁好多人都會直接 project 咗，因為男人本身就係好目的論，即係目的，就我就覺得要去到呢個 outcome 係啦，咁然後佢會做好多有意圖嘅嘢，咁有時我覺得有時收起個意圖會個吸引力會大啲。男仔定女仔？男，因為佢意圖太出，有時我覺得未必係件好事嚟嘅。即係我擺明我要開餐咁樣，即係其實好核突。即係要啲優雅少少，即係有時可唔可以有啲節奏啊？即係有你起碼都要做翻個套路出嚟啦，係咪先？咁有時啲人會太急，主要我覺得男人係需要心急，係咪先？即係係嘛？心急啦，同埋點講咧？意圖感，如果佢做得好嘅，都係一個 turn on 嚟嘅。我覺得，如果做得好嘅話，大部分嘢都未必好好。係咪節奏上控制呢？還是係即係本身你未到一定嘅水溫，就唔應該做多咗啲嘢出嚟。係，絕對係。同埋佢冇真係聆聽對方個感受，佢一味就係諗緊我想要乜嘢，我個目的係乜嘢。但係你其實同即係一個女仔 dating，你會有身體語言㗎嘛？你其實好容易就會 read 到佢想要啲乜嘢。咁同樣嘅啫嘛，雙向呢樣嘢。冇錯。咁最基本嘅 respect、尊重、禮貌呢啲，我覺得係不可以缺少咯。我都好認同呢件事。係啊。同埋好多人都即係男仔成日話，我好想成個對話都充滿住即係冇 dead air 嘅，我唔想即係有任何 dead air，覺得有 dead air 就係冇興趣啦，對方咁樣樣。咁然後佢只係咁講，係咁講，咁。對方又係咁岌頭係咁講，咁我係咁講係咁講，即係你中意啦咁樣樣。咁好多時即係都幾多嘅，有時啲 client 都真係會講嘅。明明咧約會嘅時候好開心噶喎，佢笑口喎，佢笑口噬噬嘅喎，真係嚇又岌晒頭咁樣嘅喎，跟住翻到去唔覆我嘅，咁係咪 test 嗰度有啲咩問題啊咁樣樣？咁因為大家睇結果啊嘛。咁我同佢講，我會唔會你第一次見嘅時候，或者你見面嘅時候，你出咗事你唔知咧？點會啊？佢笑口噬噬咁，我又講好多嘢，講好多啲故事俾佢聽咁樣樣，咁就係成件事咪就係你自己滿足緊自己咯？你完全冇理過或者 take care 過女性本身內在嘅諗法係咩咯？即係呢個佢一唔明咧，無論佢 date 十個都會 fail 呢件事，佢唔知點解。哇！好多男仔都係咁噶，即係我啲 clients 都會嘅，唔係淨係講 flirting 嘅床事都一樣，即係佢會覺得 sorry 又拉到你呢個位，因為你心思又加速，要秒佔位，好多佢哋分享咧係，明明係我以為好好噶嘛，即係就係你講咯，嗰種反應啊，佢嘅笑啊，各樣嘢，咁點解冇下次咧？即係好多時個原因都係一樣，佢冇真係去聆聽對方嘅反應。佢對方嘅感受，佢就係諗緊自己咯。咁而女仔咧，其實好擅長扮呢樣嘢噶嘛。係。無論係溝通上，其實我可能你講緊嘢嘅時候，我一路岌緊頭，但我腦入邊一路諗緊，我想離開啦。對唔住，唔係你啊。係正常，有好多男仔佢講緊嘢嘅時候，我都會覺得可以翻屋企啦，冇下次啦。但係我一路會笑住岌頭，因為一種尊重啫。咁但係好多男仔就係冇意識到，其實嗰一刻已經係 fail 咗。係就係太專注自己咯。係女人好蠱惑啊，男人一樣啦。因為真心地係其實好多女性都係出於尊重，佢好識尊重對方，所以佢會 keep 住笑，就算有啲嘢佢覺得唔滿意，都喺個 dating 上佢唔會講，咁都調翻轉，令到男人永遠都唔知發生咩事。嗱，我唔知呢件事係點樣樣啦，即係你都好難話有個 review 噶嘛。但係所以我有時會係啦，即係我自己會有，即係我可能係即係床事之後會問點樣樣啊，即係一齊去探索一下咁樣樣嘅。但 even dating 我都會㗎，即係 dating 可能完咗之後，你今日開唔開心啊？我有時我會自己覺得有啲位做得唔好，我會同佢講話唔好意思，我嗰時 dating 有啲緊張，我嘅狀態唔係咁好咁樣樣，我真係會講出嚟。係即係勇於承認咯。但係可能有啲人覺得鉗啦，咁但係呢個係我認為嘅做法，係會比較合乎到我自己人設咯，即係我覺得係直接坦誠。呢樣嘢好好，係真係你做自己咯，又係你了解自己咯，唔使咁複雜。係啊，我頭先覺得有個 point 你講得好好咧，就係唔好講說話講得太悶咯，即係你好想有唔好有 dead air 嘅時候，你會不停咁講嘢，但係其實對女仔，無論係嗰樣嘢啦，或者係 dating 嘅時候啦，silence。其實你唔講嘢嗰幾秒，
嗰個化學嘅反應係好過你不停咁樣講嘢。係，我好認同呢樣嘢。所以有時啲人話，即係最好嘅 flirting 嘅技巧就係真係 connection，最真正 connection 唔係講嗰 part 嘅。係啊，反而唔講嗰幾秒仲好啊。多數都奇妙嘅嘢就嗰度發生嘅，嗰幾秒發生。係啊。所以大家希望今日 Martin 同我哋分享咗好多又唔係溝女技巧嘅，我覺得係點樣提升自信啦。即係男士其實講女仔嘅角度，男仔係有啲乜嘢嘅優勢，我會覺得啊，我真係 feel 到，我 sense 到佢嘅吸引力。然後雙向噶嘛呢樣嘢，即係希望大家可以有所學到嘅地方。多謝 Irene 俾個機會我講。唔會啊，我覺得我哋可以有好多 collab 嘅地方嘅。其實因為你嘅幫男仔去提升好多自信嘅位，其實我同時都係做緊同一樣嘢，而且我哋嘅角色有少少似人生導師。其實幫佢揾緊佢嘅方向咯。係啊，啱數，好多心理層面嘅嘢咯，即係我覺得係多過係外在上面嘅嘢。係啊。咁所以要探索佢內在，即係內在真係提升咗，咁外在自不然都會伴隨住改變。冇錯，係啊。咁我哋調情嘅技巧咧，就留待同 Kiko 一齊去分享。我好期待，呢個會好好玩，可以真係飲一杯先。咁我哋睇緊YouTube 嘅朋友仔啦，記得我哋撳一撳個小鈴鐺去 subscribe， 我哋之後會有更加多精彩嘅內容，然後 Martin 同 Kiko 都會再翻嚟嘅，所以大家可以繼續期待，我哋下集再見啦，多謝你 Martin，多謝你，拜拜。